真係嚟到雙月灣之後嘅話咧，呢一個無邊無際、超級無敵嘅大海景嘅話，真係零舍唔同，而且嘅話咧，勁靚白頭浪啊，係嘛？呢度咧係東海岸呢邊啦，海景超級無敵，有埋白頭浪，而且咧落去玩下水啊，水上項目啊，非常之多。首先咧，有我哋正常嘅呢個酒店大堂嘅呢個，即係咧呢個休閒嘅地方啦。咁佢仲下邊真係好多啲嘢，譬如話雪茄吧啦，之後咧 coffee shop 啦，全部下邊即係基本你落樓，你買喺呢個單位咧，你可以享受入邊所有嘅配套，你只係憑我哋嘅業主卡就得㗎啦。咁每個人嘅業主咧可以做翻2張卡嘅，咁我哋可以用翻下邊嘅所有嘅泳池、娛樂設施，全部都係免費供應嘅。咁除咗咩係要自費嘅咧，就可能我哋嘅到時冬天嘅嗰陣時，呢度嘅溫泉嗱，一人房嘅話咧，呢個 view 就肯定正過第一間房好多㗎啦。首先第一嘅話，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個鏡頭望過去。咁我哋真係企喺呢個房間入邊嘅話咧，對翻出去嘅話咧，哇，床頭都可以隨時欣賞到我哋呢個彎彎嘅白頭浪，而且嘅話咧，個景觀視覺效果真係好靚啊！好，大家好，我係喜家明。大家好，我係喜家醫士。嗱，我今日咧就帶咗阿醫士哥哥咧嚟到我哋嘅成個即係咧我哋惠東呢度最靚嘅一個海景，叫做雙月灣啦，仲要係東海岸呢邊嚇。冇錯啦。咁我而家呢個所在位置咧就係我哋港人好熟悉，亦都會有好多啲即係咧過嚟遊玩嘅呢啲朋友們咧好熟悉一個地方，叫做潭悅豪生。咁點解今日過嚟咧？嗱。因為咧之前我記得我影咗好多呢兩房嘅單位啦，咁其實全部都賣晒嘅。咁可能之前咧嗰啲高樓層咧就偏高一啲啲。咁今日咧點解要嚟咧？就係平到嗱，又係2房單位，筍嘢又到筍盤啊！呢個咧係中間嘅樓層，但係咧佢會比之前嘅價錢咧真係平好多好多嘅。咁呢條片咧大家睇到嘅話，留意落去嗱，真係有驚喜嘅。嗱，價錢咧就係4字頭嘅啫，咁就會比之前咧我咪記得我賣過咧就係29樓、28同埋23嗰啲咧，咁其實咧都係去到差唔多50萬左右嘅。咁今日呢個單位真係唔使4出頭就有得交易㗎啦。咁而家亦都係全部嗰啲係紅本在手嘅，即係咧產權非常之清晰啦。咁就專登過嚟影嘅。咁最有一個好消息係咩咧？係啦，咁嗱，之前成日同大家講過啦，雙月灣呢邊靚係好靚，但係咧交通差咗少少啦。依家好消息嚟啦，嗱，依家雙月灣開通咗巴士啦，從我哋邊度咧？嗱，車公廟地鐵口啦、黃貝嶺啦，仲有我哋非常之熟悉嘅蓮塘地鐵口啦，呢度出發嗱，暫時咧，一日就1班車㗎嚇。咁從蓮塘嗰邊嘅話咧，從深圳到我哋雙月灣嘅話咧，嗱，到我哋啱好潭悅豪生呢個啦，直接有地方落車咯喎，48蚊嘅飛價就翻得到我哋呢度啦。終於有巴士可以直達過嚟雙月灣啦。仲有佢有返程嘅喎，譬如話，如果你係譬如話今日嚟到呢度，你聽日住翻一晚之後咧，聽日要翻去香港嘅，翻去關口嘅情況下咧，佢係2日玩回就係68蚊。係啊，單程嘅話咧就48蚊啦。咁如果係我哋今日過嚟，聽日翻嘅話咧，68蚊。如果係嗱3日往返仲平啲啊，88蚊。即係咧，如果你度好你自己時間，譬如話你今日過到嚟，咁你住翻2晚，之後咧第3日走嘅情況下咧，嗱飛價咧就翻去88蚊就可以直接翻到我哋嘅關口㗎啦。咁其實車程咧，如果係計過蓮塘過嚟嘅情況咧，大約一條路線過嚟嘅可能係1個鐘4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到我哋呢度啊。咁其實咧有好多交通啦。咁其實高速咧，咁目前咧有條延長路、延長線，咁咧到時咧可能更加會方便我哋各位粉絲朋友們嘅嗱，直插嚟到我哋嘅平海呢個高速口呢度嘅，咁所以咧就敬請留意落去，可能時間咧都會去到2-3年到27年左右，差唔多會通車嘅。咁今日咧嚟到呢度咧，都係同大家講翻嘅呢個潭悅豪生呢個配套。咁其實呢個潭悅豪生咧配套十分之我完美，願意稱佢為成個雙月灣屋苑至 top 嘅一個配套。係啦，享受嘅嘢絕對係最豐富嘅。係啦，咁其實咧我哋落樓之後咧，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可以休息，又可以睇海景，又可以睇泳池嘅一個休息區啦。咁其實咧呢度都係冰沙角嘅啫。我哋樓下嗰度你可以見到，亦都可以喺下邊飲翻啲 coffee， 之後咧傾下偈，食翻飲翻支啤酒又好，睇下呢啲河水流流嘅呢個感覺。咁其實咧呢度仲有個溫泉嘅，咁就到冬天嗰陣時咧就會開放噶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有我哋嘅自己嘅一個酒店，即係咧可以食翻蒲飛啦。之後咧我哋中餐啦、西餐啦，好多嘢食。咁仲有係咩咧？仲有佢有睇即係咧戲院啊。
SPA 嘅地方啊，全部做 gym 嘅地方都有，喺樓下我哋全部都可以享受晒。今日帶大家就睇翻呢個兩房單位，而且你係業主嘅情況下咧，你係停車只需要10蚊雞一日㗎咋，非常之平。好似我哋遊客咧，自己揸車過嚟咧，我哋部車都泊喺隔離嘅，40蚊1個鐘啊，真係好值得。咁而家物業管理費咧，其實都係6蚊8一平方嘅。咁如果你係買翻入嚟託管俾酒店嘅話，唔使擔心呢樣嘢，全部酒店幫你搞掂之後咧，再同佢分成嘅。咁你又慳翻呢種叫做咩啊？物業管理費㗎啦，成本啦，全部慳翻晒。持有成本更加低啦。你如果話買個兩房又好，反正持呢個兩房嘅呢個成本，享受呢個酒店嘅一個服務。咁其實咧，錫業主錫到不得了啦。咁我哋有影過呢種單房嘅，20幾萬一套，你都可以享受晒呢個所有嘅入邊嘅配套。攞張業主卡一的，你就可以行去我哋嘅呢個泳池呢一度啦。好啦，又唔廢話多講，我同阿依時咧帶大家去望一望呢個兩房嘅單位，走。人聲車聲開始說和諧，無聲掙扎有個情感奴隸，是我多麼的想貪，但我偏偏只得無盡偷慰。其實每次見你我也像迷，無奈你我各有角色範圍，就算在寂寞夢內超出好友關係。為在暗裏愛你暗裏像迷，無謂要你惹上各種問題，共我道別吧，別讓空虛使我越軌。Hello， 咁咧就同阿依時上到嚟啊！咁呢個單位其實咧，我記得我幾個月前影嗰個比啲高啲嘅價錢都好貴，但係咧今日呢一個單位咧就係平，係業主咧緊要錢。嗱，都係紅本在手㗎，冇欠款嘅，全部就可以交易㗎啦。咁就陣間睇完內容先，同大家講翻呢個價錢。嗱，79平方做到兩房㗎。咁現時咧，佢都係有做翻呢個酒店託管㗎啦。咁其實好似今日咁樣，我哋都要有時間預約。仲有過多2、3日咧，就開始暑假啦。咁暑假基本嚟講咧，可能或者未必約得到。不過要睇樓嘅話，一定係 OK 㗎嚇。咁入門之後咧，就好長嘅一個Open kitchen 冇錯啦，咁其實咧就煮食嘅情況下咧就，我上次記得咧唔使煮噶啦，明哥，落去食啊！我哋屋苑入邊大把嘢食啊，各種餐廳應有盡有。咁又係，咁其實咧我哋落去咧嗰條街咧，亦都係好多嘢食嘅，咁就可能不過真係有啲有平有貴，唔係有啲業主同埋啲粉絲佢哋即係可能真係自己唔想外邊太多油鹽啊咁樣，可能自己都係煮翻食都係有可能嘅。煮下呢個白灼蝦，蒸下條魚啊，係完全冇問題嘅。冇錯啦，咁上高咧嗱，佢其實 keep 得咧都算係好，因為咧佢係有酒店呢個維保嘅同埋維修嘅，所以咧唔使擔心呢個話佢酒店嗰啲呢種會唔會話好唔好啊或者咩？咁其實咧眼見為實最緊要，過到嚟咧，到時大家慢慢仔細睇一睇。咁見到呢度咧係做翻一個叫做鞋櫃嘅，係咪鞋櫃？應該算係鞋櫃。係啊，應該算係鞋櫃，不過收納櫃啦。你想擠鞋又得，係可能擠喺下邊，拖鞋擺下邊咯。冇錯，咁上高咧就可以擺翻啲我哋平時用唔到嘅或者想可以儲物嘅就得㗎啦。咁過到嚟咧，第一間房，先睇間房先啦嚇。好，嗱呢間房咧就係有個窗簾阻住，不過咧就可能咧就唔會話十分之好採光嘅。呢個有一講一，咁佢係做咗個定制嘅櫃啦。咁呢個床咧就應該係3尺嘅床，咁就大約咧就係4尺，1.2米左右，有冇米啊？呢個冇，有啊嘛。嗱呢個就應該係4尺床啦。咁呢度咧就做翻呢個定制櫃，全部都係用翻呢個泰國嘅嗰種 feel。嗱不過咧我有啲客戶咧，我之前我賣咗呢個29樓嘅，佢哋有啲中意咁樣，即係咧咁樣開門啦。咁嘅隱私咧唔係十分之高嘅。咁如果大家如果係真係攞翻自己住嘅情況下，咁啊做翻一個推拉門或者玻璃門
我覺得咁都好啲啲。嗯你覺得咧？以前即係個隔音效果會更加好咯。係啊，可能咁樣。咁一轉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廳啦。係啦，咁嗱炒完餸之後嘅話咧，我哋帶咗呢種咧潭月呢度咧，都係呢種設計，幾舒服下嘅，有一種餐吧嗰種 feel 啦，而且咧係可以移動嘅呢個食飯廳個位置啦。咁到時候睇翻大家係嘛嗱，揀餐嘅話咧喺度，或者同阿嫂飲翻杯紅酒咧，配翻呢種色調啊，同埋呢個裝飾咧幾有情調下嘅喎。係啊，而且咧嗱上高咧呢度咧有個冷氣機嘅一個凹位，咁其實已經係裝好冷氣機嘅。咁其實如果我哋買翻呢個單位咧，基本嚟講咧，如果你係攞翻自己住唔託管酒店嘅話，可能酒店方呢度咧，可能收翻酒店自己啲嘢，譬如話被套咁樣嘅，可能會收翻，其餘嘅都唔會喐得佢嘅，所以咧大家放心啊嚇。咁呢個廳咧，嗱呢個景坐喺度，哇哇哇哇！好似我哋兩個變成咗食嗰個山仔咁喎。一定係啦嗱，。睇慣咗經常帶大家睇十里銀灘嗰啲海啦，咁真係嚟到雙月灣之後嘅話咧，呢、一個無邊無際、超級無敵嘅大海 feel 啊，真係零舍唔同，而且嘅話咧，勁靚嗱白頭浪啊，係嘛？呢度咧係東海岸呢邊啦，海景超級無敵，有埋白頭浪，而且咧落去玩下水啊，水上項目啊非常之多喎。同埋咧，大家睇睇我哋自己嘅屋苑，哇靚到嗱，首先咧有我哋正常嘅呢個酒店大堂嘅呢個，即係咧呢個休閒嘅地方啦。咁佢仲下邊真係好多啲嘢，譬如話雪茄吧啦，之後咧 coffee shop 啦，全部下邊即係基本你落樓，你買喺呢個單位咧，你可以享受入邊所有嘅配套，你只係憑我哋嘅業主卡就得㗎啦。咁每個人嘅業主咧可以做翻6張卡嘅，咁我哋可以用翻下邊嘅所有嘅泳池、娛樂設施全部都係免費供應嘅。咁除咗咩係要自費嘅咧，就可能我哋嘅到時冬天嘅嗰陣時呢度嘅温泉啦。咁咧嗱，温泉其實都平嘅喎，咁業主都係600字咁樣啦。咁其實咧有好多啲粉絲朋友有睇過我哋影過呢個潭尾豪新咧，一定係知道咧個物業費係超級無敵貴嘅，6蚊8一平方，貴唔貴？咁其實咧，如果你係買翻入嚟，你做翻酒店託管嘅情況咧，嗱慳翻呢筆錢，而且停車1個鐘40蚊遊下嚇，咁如果係我哋業主嘅話，一日10蚊雞，平到真係非常之 OK 嘅。好似而家我部車停喺邊度咧？我停喺我邊隔離啊，我唔敢停入嚟啊，因為我哋唔係屋主，冇辦法，呢個樓盤太錫屋主啦，我哋未係屋主。 1個鐘40啊，封頂可能2嚿水啊，一日貴到不得了。咁下邊咧其實咧有好多，而家目前嚟講啦，馬上嚟旺季㗎啦，咁就會真係有好多人過嚟遊玩。好似而家差唔多係12點鐘左右，其實我哋見到咧人都係慢慢咧會過到嚟㗎啦嚇。咁而家都係講真心話啦，就係馬上暑假，而家都有啲係放咗假嘅。無邊際泳池有幾個，咁仲有咧有個無邊際天際嘅泳池，即係咧喺我哋嘅天台上邊啊。不過咧可能天台呢一個咧而家暫時唔知開放未，可能到暑假咧就開放㗎啦。咁就大家敬請留意落去。咁就再講翻我哋內籠嘅一個情況。嗱，超長嘅一個露台啦，加埋咧仲有個轉角位。嗱，呢個露台嘅長度咧，大約咧就係7米，加埋呢個轉角位咧就非常之舒服。我有個業主買咗呢度咧，佢係咁樣嘅，佢將呢一個咧間咗上去。咁呢度係有冷氣會滴水啊嘛，你有冇見到而家有啲水漬嘅？係。佢間咗一塊嗰種透明玻璃做翻個玻璃，或者做翻門窗咧，咁啲上高啲冷氣機啲水咧，外機咧就滴唔到落嚟。咁呢度咧就可以擺翻我哋洗衣機啦。係。咁其實我啱先見到嘅呢啲空調水出去咧，全部都係會滴到我哋呢個露台洗露台嘅。咁就我嘅業主咧，29樓嗰個，佢就做翻個門窗。咁呢度咧就可以擺翻擠我哋嘅洗衣機啦。咁呢度咧其實咧都可以做翻啲定制櫃嘅，就睇翻大家嘅啫。咁呢個露台亦都係算係闊啦，1.8米到1.1幾啦。啊，雙層嘅隔音玻璃，雙層嘅玻璃啦，鋼白玻璃。係啦，咁就睇呢個露台，坐喺呢度飲杯。先生請飲嘢，飲嘢之後咧睇翻個景，其實咁樣呢個咁樣望落去咧就白頭落全部望晒，真係好舒服啊！而且咧望去遠處咧仲有一個弧形嘅，即係雙月灣啦，係嘛？我哋呢個有個弧形嘅彎彎啦，同埋咧嗱，如果大家平時有興趣嘅話咧，可以上埋去嗰度啦，海龜島嘅地方喎。嗱，咁其實以前我哋講，你試下你坐喺呢度位置之後咧，我哋個鏡頭咧咁樣放，你睇下舒唔舒服？哇！你望晒下邊嘅所有嗰啲。感覺啊，正唔正？哇！嗱，我就按照鏡頭坐喺度，我唔使耷低個頭去睇翻屋苑嘅，我呢度簡直咧就可以望晒。
下邊嘅有啲綠植、流水、假山，冇錯，再帶埋我哋呢個海海景，哇！即係講真嗰句啦，明哥，我哋喺呢套房嘅話咧，真係嘅影片俾大家好多個啦，真係一種享受嚟喎，一定係住喺呢度，係啊。住喺度，你可以享受呢個5星級酒店帶嚟嘅一個服務之餘，仲有可以享受入邊嘅一個配套。咁就好簡單，你如果買翻落嚟咧，你託管，咁你又可以過嚟1年免費30日啦，又可以有收益，值得買落嚟。咁咧你買落嚟咧，你又可以自己落去住，都係冇問題嘅。係嗱，再講翻個主人房就 O K 㗎啦。嗱，主人房嘅話咧，呢個 view 就肯定正過第一間房好多噶啦。首先第一嘅話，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個鏡頭望過去。咁我哋真係企喺呢個房間入邊嘅話咧，對翻出去嘅話咧，哇！床頭都可以隨時欣賞到我哋呢個彎彎嘅白頭廊，而且嘅話咧，個景觀視覺效果真係好靚啊！咁嗱，可以見到啦，個闊度都係非常之，空間咧都非常之舒服啦。米8床、床頭櫃、定製衣櫃全部都有齊啦。唯一嘅話咧就係牆身有啲污糟咗一下。污糟你個屎忽呢度啊！哦，sorry，你話講呢度係嘛？係啊，嗱，唔好意思，酒店託管係正常噶啦，有機會咧就會有啲入住嘅遊客嘅話咧，可能會帶小朋友啊，咁整污糟咗啦。我肯定知你唔係講呢嚿啦。我以為啱先阿 Easy 講嘅呢一講，我就直接衝入嚟啦。佢之後咧，佢轉過嚟係白色呢一個，哦，sorry，係我嘅忽略，唔好意思。咁就過到嚟咧，呢個咧就係啱先同我間房咧就講咗嘅，連通嘅，連通嘅。係啦，咁呢個洗手台咧，其實咧都算係長大嘅，咁就2個，即係都唔影響啦。阿哥阿嫂一人一個，係啦，你刷你個牙，我洗我個面或者做翻 facial 咁樣。咁呢度咧就係淋浴間啦，同埋坐廁啦。淋浴間喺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坐廁嘅，係啦。咁坐廁係有窗嘅喎，所以就唔使擔心咧。就夠晒闊咯喎。冇錯啦，係㗎。咁呢個單位咧，其實咧之前如果有啲老粉絲啊，又或者係業主啊咁樣咧，睇到呢條片咧，其實咧。對比落去咧就平好多。嗱，呢個單位目前嚟講，成個潭粵最平嘅一個2房單位啦，算係41.8萬就有交易，而且咧紅本在手嘅。咁如果咧你問我，可能話阿明啊，我可唔可以攞個10幾20萬咧過嚟按揭上會得？冇問題。咁你就睇翻你，如果想一炮過又好，或者想按揭上會隨時咧都可以搞掂嘅，就交俾我 WhatsApp 下我或者係 WeChat 我，揾阿 Easy 又好啦，或者揾我都好。咁我呢度咧其實咧。賣得比較多嘅都係上灣呢一度，潭粵豪新呢度咧，我就講真心話，69平方我賣過啦，45平方我賣過啦，80平方亦都賣過啦，加埋咧呢個123嘅複式咧我都賣過。基本嚟講呢個屋苑邊個 size 邊個我都賣過。嗱就睇翻個人嘅需求嘅啫。咁其實呢個 view 咧，其實講真心話，朝向一定係正嘅，加埋咧佢呢個 view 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啱先講咗呢座山上高咧，就係我哋一個叫做觀景台，係海龜島，全部都喺呢度嘅。咁其實海龜島咧係成個惠州嚟講一個保護區嚟嘅，海龜全部喺呢度繁殖，而且水質一定係非常之好嘅。雖然有海龜咧會願意翻嚟呢度繁殖嘅，咁大家有可能都會睇到新聞啦。近排都係好多呢啲宣傳啊，呢啲宣傳大使啊、旅遊大使啊，都係會講翻呢個海龜灣嘅一個情況嘅。咁加埋咧呢度個海景，包括個 view，今日海水咧，亦都係大家唔使擔心嘅，一定係好親切，係咪？好舒服，冇錯啦。嗱，呢個單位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咧掃下我哋屏幕上面嘅二維碼，WhatsApp 又可以或者 WeChat。咁我哋起家日有團出車，全部都擺喺關口度嘅，包接包送包埋餐。咁啱先我哋提到啦，其實有條即係咧我哋巴士係我哋 say hi 嗰陣時同大家講清楚㗎啦，你亦都可以坐翻巴士都冇問題。咁如果你係近西九龍嘅朋友咧，不妨坐下西九，直接嚟到我哋惠東南站，喺惠東南站駁貨車，即係咧打部的士翻到嚟咧，可能50-60蚊，半個鐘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屋苑啦。反正啲詳細資料咧，我哋開頭嗰陣時都同大家講咗，而家交通越嚟越便利啦，所以咧不妨過嚟親身考察一下，好唔好？咁我哋呢套房絕對會俾到大家驚喜。冇錯，41.8平方，你諗下啦。OK， 有興趣聯繫我，咁我哋呢一期到呢度，下一期再見，拜拜。